Hello 哈，好啦，好耐冇傾偈啦。咁今日咧就得閒啲啦，因為啱啱咧我哋就打咗個盤啦，CLRC 啦嗰邊就打咗打咗1個月，有冇啊？1個月好似係嘛？2個月咩？個零月？4月開始，OK。咁我哋都成績，我覺得合格啦，40幾50間啦，我哋做咗 OK。咁啊，亦都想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因為近期咧其實真係冇時間見嗰啲朋友仔啦，咁亦都喺度同你哋講聲唔好意思先。咁啊，最近咧就開始陸續見翻啲朋友啦。咁我都見咗2個嘅，咁其實好得意嘅，有陣時你哋嚟見工咧，就會覺得火雞姐你好似嗰個阿 B 我頭先講過咩反差感係嘛？係反差感咧係比較大一啲係嘛？咁其實我唔係好我唔係好理解嘅，即係我唔知點樣為之反差感好大定係點樣，即係好老實嘅。咁大家嚟見工咧，咁我都希望係一個認真嘅處理嘅態度啦，亦都係同你哋講啦，亦都係睇翻你要有啲乜嘢可以協助到你啦嚇。咁當然我覺得係要分清楚咯。我哋係做嘢嗰陣時，我哋係好認真去投入地去做嘢啦。OK，咁去玩啊或者係傾談，其實係即係大家唔使咁緊張，亦都唔使覺得什麼反差感得好犀利啊定係點樣 ？OK，我都係對件事情啦，同埋亦都話到俾你聽，其實你面對緊嘅係咩問題啊，或者我哋係點樣去協助你 OK 去開單啊嗰啲咁樣咯，好嘛？咁而且咧有啲朋友話火雞姐點解你依家冇拍片啊？即係拍啲單位啊各樣啊，咁其實咧係真係我係少拍咗嘅。咁最主要嘅原因，咁當然係我旗下啲同事啦，佢哋都係好積極去拍啦 ，OK。咁而唔係因為佢哋拍我又唔拍，而係我係冇時間去拍 ，OK。即係分身唔到咁多噶啦 ，OK。咁寧願係投入去做第二啲事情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哋需要我去配合或者同佢哋去一齊去拍嘅，但咁其實係冇問題嘅 ，OK。咁而且咧，我亦都可以同大家講近期我哋應該係2月阿玲佢哋嘅時候，2月3月係咪？2月到係啊，2月到。咁我哋其實咧就請咗幾位同事嘅 OK，咁好開心啦。咁即係咁耐以嚟，其實我哋啲同事最快開單嘅新同事啦嚇，8紙一張嘅新同事，1個星期咧就可以開到1張買賣單啦。咁當然開到票或者係勤力一啲攞到一啲技巧嘅新同事嘅話咧，就其實就係2個月到，其實開咗考完牌2個零月，應該係開咗10單，係超過10單嘅買賣單，係呢個係事實。OK，咁你唔信，咁有啲人點講佢都未必話，哇唔係啊嘛，或者佢咁嘅，你唔使諗咁多。OK，個同事係真係1張白紙，而且係乜都唔識的。OK，咁你咪去嘗試咯。其實我哋係盡我哋嘅能力去幫你，去協助你。OK，咁點樣去行？做唔做？就係你去點樣去發揮咯嚇。咁同埋咧，我都成日都有陣時都會同啲同事講啦，我哋做嘢可能係叫做你係做咗啊，定係叫做做到啊？其實係2個層面嘅嘢嚟嘅，好嘛？咁我好歡迎大家，即係如果你係有興趣轉會嘅，俾電話我哋啦。咁或者你係想新加入地產行業嘅，我哋都好歡迎你嘅。咁我係會因應，即係同你傾下偈先啦。咁當然係會因應你個經歷啦，或者你嘅其實好多層面嘅。你幾多歲啊？或者你經歷啲乜嘢啊？或者你係之前做過啲乜嘢啊？或者係你係會適應啲邊一個範疇嘅嘢，係令到你會有生意嘅。咁我諗會同你去逐一去解構咯。咁相信咧，大家見面嘅時間咧，我諗1個鐘頭啦，其實已經係足夠嘅。
OK，咁1個鐘頭裏邊，我哋係會同你去講地產上面嘅嘢啦，我哋係點去做啦，或者你係適合邊一個範疇啦，會令到你係會有生意，好嘛？好啦，我哋歡迎你嚇，唔使驚，可以就咁傾偈 OK。咁但係我哋處理事，你記住我哋係認真嚇，非常認真 OK。好啦，拜拜。